踏實地就做嘢。勤力啲咯，即係勤力就可以令自己個生活過得好啲咯。我認為香港精神應該係有好多倫理啦，互助互愛。深水埗嘅露宿者都有好多。剛才咧，我哋咧就喺天橋啦，派咗30零個啦。咁而家我哋咧又去啦，去玉器市場嗰度派呢一班咧，就又係露宿者嚟嘅。佢係越南難民嚟嘅，係20幾年前逗留喺香港住。我就喺報紙雜誌知道有間呢個科學館嘅明哥呢個人咧，就肯做啲屬於係好熱心幫啲露宿者咯，所以我得閒都會過嚟呢度食下飯喎，支持。不過呢啲應該係政府做嘅，冇理由一間鋪頭仔做，應該係惠康啊、百佳啊啲大集團做㗎嘛。每一次買飯都好多朋友幫佢添。唔係即係方便下嗰啲幾十歲啊，嗰啲有需要嘅人啊，咁啊平啲咯。我哋後邊咧就啱啱咧就係落緊飯盒，係出飯盒。呢位咧就係阿明哥，我哋呢度義工咧就共有6個。最主要喺08年嗰段時間，我哋開始同香港社區組織會合作，做嗰個扶貧嘅飯票。就我哋22蚊嘅飯餸咧，佢哋會揾到啲贊助商贊助15蚊，我哋贊助2蚊，咁剩翻5蚊嘅差價咧就賣俾低收入嘅人士嘅低家庭，咁佢哋就可以5蚊食到一餐我哋22蚊嘅飯餸噶啦。咁一路維持到舊年嘅2月，贊助商合約到咗期之後就停咗，咁就嗰時就會令到我哋對喺社會裏面嘅低下層嘅了解多啲啦。其實我哋未曾開始活動之前咧，都係因為我哋嗰個生意額比較偏低啦，咁就冇乜錢賺。但係我哋喺911撞飛機之後，我哋開始已經行平價嘅路線。咁最後我哋同社區合作之後，了解到低下層嘅生活，好多人係攞公援嘅，一日只不過係得50蚊嘅開支食飯嘅啫。咁我哋就諗過。就如果我哋堅持得到唔加價，佢哋50蚊可以喺我呢度食到3餐㗎啦。咁就盡量希望迎合到嗰啲低下層收入嘅人可以夠開支3餐嘅。咁所以我哋就好堅持控制個價錢，唔俾佢加價啦。咁當時我哋個生意額穩定咗落嚟，同埋有少少盈利，咁我哋就開始第一個承諾就係我哋夠出糧夠交租，我哋就唔加價。大約係1個月要開支多成2萬幾蚊，咁我哋又唔想加價，但係又唔講開支。我哋2個股東都係低下層，都係住公屋㗎。如果冇咗收入就冇得開支㗎啦。咁嗰段時間就最壓力最大，同埋最彷徨啦嗰時。咁後來得到社會力量支持到我哋繼續喺度生存，我哋就希望能夠回贈翻個社會咯。咁咧就決定開始去派飯啦。咁開始活動就由60個飯開始。一路做到現時嘅150個。香港一個比較文明嘅社會啦，同埋比較先進嘅社會。咁但係都仲有好多低下層嘅人士同埋貧窮嘅人士，甚至到露宿者問題啊。咁就希望政府能夠將呢啲問題認真咁考慮下，能夠關注下佢哋。我哋做嘅只不過係我哋一小部分嘅力量，幫得幾多就幾多。但係政府咧就個資源比我哋多好多，咁佢哋就應該要想多啲辦法嚟到幫到啲低下層。咁但係每一樣嘢都係要平衡嘅。如果你淨係幫低下層，又唔理投資者嘅利益咧，又係冇用嘅。因為投資者喺香港投資就係推動咗香港個經濟發展啦。如果冇人投資，香港就變咗連工都冇得打，又係一個問題。如果佢派飯咁啊，對於我哋咧露宿者或者係窮人嚟緊啊，幫到我哋一餐咯啲嘢。你覺得佢體唔體現到香港精神？嚇？香港精神。咁啊，呢啲肯定有啦。如果冇呢咁個，即係點樣講咧？即係話
扶貧攬救呢嘢，佢又都唔會做啦。好多有錢佬佢都唔會攞出嚟啦，大把有錢佬㗎。佢情願買樓啊、炒地皮啊、攬救佢都唔會拎盒飯就送俾我哋啦。雖然啲盒飯又唔係貴，但係對於一個人窮起上嚟，盒飯都冇咧就好緊要。其實我都喺個活動裏邊都一路帶動年輕人，培養佢哋對低下層嘅了解，同埋日後出嚟社會嗰個愛心，咁就會第日有成千上萬嘅年輕人參加社會工作之後咧，佢有咁嘅愛心就可以喺各行各業裏邊都有出嚟做慈善嘅人出嚟幫手做嘢，就會有更多嘅力量出嚟啦。因為每一個人生存都要靠兩餐飽飯先至可以繼續生存，其他物資就留翻政府慢慢咁樣支援到佢哋。